早晨。哎呀，咩事啊，蘇哥？拗柴啊！拗柴，唔好跑咁急嘅，叫佢。哎呀，估唔到頭先翻嚟攞啲料之後拗柴咁啊！唔緊要，我哋有醫生喺度。係啦，我哋有陳醫生啊 Ronnie 早晨。早晨，早晨。上兩個星期你同我哋講咗咧拗柴咧有好多方面嘅好多種拗柴嘅，內拗柴、外拗柴咁樣嚇。今日咧就同我哋咧，今日你有啲口訣嘅帶俾大家，即係呢樣嘢就係個個都中意講啊，價錢。價錢就 price 啦，咁個 price 咧就係 price。咁啊用呢個拗柴點樣應用咗喺個 price 呢個口號咧？係咪真係話個 price 咧其實就係個 management 嚟嘅，即係話我哋拗咗柴之後，我哋點樣去幫自己咧，就係個 price 咁樣樣。拗柴同我哋即係正式講下個，即係我哋即係香港踢開波啲人啦，跑步就知道拗柴就係好扭親隻腳，基本上。其實拗柴真正嘅定義係咩咧？拗柴真正定義咧，其實即係話佢嗰個韌帶係拉傷咗，咁當得係急性嘅拉傷啦。咁當然大部分都係外在而影響到嘅，所以你係話打波啊、行路啊咁嗰啲咧情況底下先會拗柴，坐喺度就唔會拗柴，就係咁解啦。OK， 咁啊當我哋拗柴之後咧，好曳嗰啲人咧就係好似搖腳咁樣，摁腳嗰啲係嘛？摁腳下拗咗，摁到拗柴咁。唔係，如果你譬如好似我哋啲高凳印下，哎呀咁樣都可能會拗到。咩情況都有嘅，有時你唔係想拗柴，但係人哋一腳踩埋嚟咁，嗰啲亦都有，嗰啲好慘。咁啊頭先你同我哋講咗啦，即係話嗰個即係 management，即係點樣控制或者治療佢，即係維係佢喺個即係唔好太差嘅情形，就個 price。咁 P 係咩咧？代表 Pre 咧就係代表 protect。OK， 咁即係話我哋要保護嗰個嘅腳踭。咁啊，保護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可以戴個 brace 啦，用 support 啦，或者係用 tape 啦。OK，繃帶包住佢，咁就固定佢。呢個主要就係個目的。鞋係咪好重要咧？鞋都會。其實如果有啲情況底下係咬得好嚴重嘅話咧，我哋未必話要除翻隻鞋出嚟嘅，直頭可能連包埋隻鞋一齊去剔埋佢都得。即係當時即刻嘅時間啦。係啦，因為你如果繼續仲要做運動嘅話咧，其實呢個就係唯一一個辦法，因為你唔想再拆開佢，又再擺翻落去，好辛苦。明白。咁第二 R 啦，即係 R 又代表咩咧 ？R 咧就 stand for rest， 休息。OK， 咁休息就代表我哋唔會再去俾嗰個腳踭去負重。OK， 同埋咧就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拐杖啦。OK， 咁啊幫佢就可以行翻咁樣樣。喺屋企嘅時候咪要晾起佢嘅？呢個咧就係最尾嗰個意義啦。唉，咁心急，你係咪想做醫生啊？你叫 Ronnie， 人哋 Ronnie。係啦。好啦，咁 I 係代表咩咧 ？I 同 IC 夾埋一齊啦，OK 就係 ice。OK， 咁即係我哋要敷冰。OK， 咁一般嚟講係。你講咗一般先。你講。因為咧，我見到咧好多阿媽啊，有時自己婆婆都曾經同中國人就講：喂，你敷冰會有風濕嘅喎，阿醫生。熱毛巾啊嘛，通常都話敷。咁啊，當然喺西醫嘅立場嚟講咧，就唔係呢啲嘢嘅。OK， 咁當然有唔同嘅情況就用唔同嘅方法。OK， 嗱喺急性嘅情況底下咧，就淨係可以敷冰嘅啫。係嚇，你掉翻轉頭講，你急性嘅時候敷熱嘅話，呢個情況會仲差咗嘅。咁當然係講緊以前嘅情況啊。OK， 即係舊時咧你可能冇咁容易。Exactly， 因為你冇冰嘅時候，可能你到你翻到去真係可以做到治療嘅時候，可能已經過咗一段時間。咁你過嗰段時間之後，你敷熱咧就反而冇問題。咁但係最初嗰段時間咧，反而你敷熱咧係會差咗嘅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想知道點樣敷熱嘅話咧，我哋遲啲都可以講一講。咁你頭先就話 ICE 可以連埋一齊，咁跟住譬如話咁嗰啲用咗冰 E 係代表咩咧 ？E 咧就 stand for elevation。elevation 咧就係話晾起佢。OK， 咁啊晾起佢咧就可以避免咧嗰啲腫咧繼續去啲血流到去嗰度。冇錯，所以晾起佢咧就會可以避免佢減低啲腫咁樣。嗱，我就想問一問咧，其實 Ronnie， 我哋有冇話一個時間性，譬如話做呢樣嘢 manage 佢啊隻腳啊，點樣可以控制佢咧？有冇話幾多小時內啊去控制佢咧？嗱呢個 price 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哋 within 72個鐘頭都可以做得到。OK， 72個鐘頭內咧，我哋可以做呢啲嘢。咁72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可以做其他嘢啦。OK， 咁譬如話可以用其他嘅方法啊去幫我哋咁樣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72個鐘頭都幾重要嘅，因為如果我哋做錯咗嘅話咧，好多時咧就會令到 condition 差咗咁樣。咁譬如話譬如特別係男人啦，通常得啦，呢啲我擺喺度得啦，我唔搞佢，佢自己會消腫，會唔會有啲後遺症出咗嚟咧？嗱，其實拗柴好特別呢點咧，就係話其實我哋真係要 take care 佢嘅。OK，因為你拗柴講緊係韌帶嘅傷。OK，你唔理佢咧。OK 嘅，佢好快會覺得唔痛。但係如果你覺得話好翻係等於唔痛嘅話咧，咁就好弊啦。OK，因為好多部分人都覺得話唔痛就等於好翻。咁但係因為韌帶嗰個構造好特別。OK，佢冇神經線道，佢冇血道，咁所以佢好翻嘅時間係要好長嘅。一般嚟講咧，你起碼要1個月至到3個月 ，depends on 你有幾傷咁樣樣。咁你一唔痛就話冇事嘅話咧，你再去做翻運動咧，又再咬過，咁變咗成一個惡性嘅循環。所以點解好極都好唔到隻腳？咁嗰個復原嘅過程咧，即係應該係即係譬如話頭先你講啦，即係話72小時我哋就控制咗佢啦。
跟住嗰個復原過程係大概係分邊幾個步驟？其實咧復原嘅過程有好幾個 stage，要慢慢去做嘅，OK，咁所以好 depends 嗰個拗柴個程度咯，咁樣有初譬如話 grade 1嘅有唔同，grade 2嘅唔同，grade 3有唔同，個個都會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咯，咁樣。嗱，我見到你呢度咧就有同我哋講過一種咧叫做咩叫 trigger point treatment 啊。Myofascial release 啊 ，transverse friction massage 呢啲係咩嚟？中文係？呢啲咧其實全部咧都係一個按摩嘅手法或者個方式，OK，咁所以咧，譬如話當我哋去做治療嘅時候咧，按摩係幫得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被動啦，OK，即係譬如我哋點樣去俾人哋做，OK，咁呢個咧就真係要去到 clinic 裏邊先做得到啦。第二個咧就係 stretching。即係呢啲我哋可以自己做得到嘅，OK。而第三咧就係做 exercise，OK。咁呢個咧都我哋做得到。所以咧3樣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兩樣都可以做到。你就係講緊咧嗱，我哋平時有時咧，即係應該預防勝於治療啊嘛。我哋點樣強化到我哋平時嗰啲腳咧？你有啲咩喺屋企可以做下嘅運動咧 ？Very interesting。其實咧呢樣嘢咧，我哋屋企都可以做得到。咁啊當然啦，我譬如話我哋喺 clinic 裏邊嘅個 setting 裏邊咧，我哋有啲 instrument 可以做嘅。咁所以咧嗰啲 detail 嘅咧，我可以下次咧就同大家再講咁樣。係，同埋我見到最近咧有啲人咧成日以為，我記得即係有時以前咧有個哥哥咧，我叫佢做哥哥咧，佢就成日話少林練輕功咧要綁住啲即係好重嗰啲。即係好似啲鐵巴喺度咧，容唔容易令到自己嘅腳拗柴啊？呢啲其實嗰啲會影響個人個 biomechanics。不過掉翻掉翻轉嚟講，其實咧去再 rehab 翻個拗柴咧，好多時係要練個腦嘅。即係點咧？即係點？咁咪下次同你講啦。即係好期待你下次。你個腦拗咗柴啦，你要等你72小時，等多我等72小時，再幫佢回復啦。好多謝陳醫生啊，thank you。OK。